Chris 哥關鍵之勝主要贏啊，但係似乎話潘頓有少少個眼光唔係咁精準喎。都唔係嘅，咁啊潘頓都有提議，即係可能要用少少唔同嘅配備咧，因為佢騎咗幾次啦，咁啊次次都好似爭啲咁樣，咁啊今次就佢都有提議，所以我哋都試下叫阿奧爾文或者俾佢跑啦，俾個機會佢，跟住就試下嗰個眼包啦，係啦，嗰個 blink 嘅。即係潘頓自己都未必，即係冇同你講話想再點啊嘛？冇嘅，咁但係佢話隻馬可能要需要啲配備，咁啊就我哋都睇到隻馬好似好 shine 咁喺啲馬度，成日你見佢今日其實都好似有少少好似想過與唔過之間咁樣，咁一定係有啲幫助嘅。咁啊呢個眼包，咁奧爾文又一路都呢近排就一路都跟住隻馬啦，咁啊佢都覺得隻馬係好啦，當然係。奧爾文你都可以話係好合拍嘅呢位騎師，同埋佢今場個走位都即係請你評價都好好。咁今日就其實都係有啲運啦，當然有個好檔位啦。咁如果你今日調翻轉，如果呢個檔位唔係一檔嘅，可能就已經個故事又唔同啦。咁但係就跑馬都係要有啲運氣嘅。咁今日一定係個檔位嚟幫佢啦。咁其實呢隻馬一路都係喺呢個位置都跑得近咯，但係都未贏啦。咁今日都開心啦，都終於同馬主可以贏翻場，係啦。有邊啲地方佢即係仲可以進步嚟啊？下季又點樣衝勁啲？因為今年隻馬其實有少少 struggle 嘅，有幾樣嘢，因為佢喺半中途我哋就要做嗰個小手術啦，咁佢就又要唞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到最尾近幾個禮拜前，佢試完個閘之後，隻腳又有少少小問題啦，我哋又要再俾多個小，即係俾翻少少時間佢啦。咁希望佢啲健康穩定啦，希望佢健康穩定，希望可以再有啲突破啦，係。嗰個小手術就係嗰個碎骨嗰個全部冇錯，個小問題就係嗰個碎骨嗰個手術。係啦。再一次俾你實 Chris 哥，好，多謝晒，thank you，多謝。